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反豆馬拉盞嚟食下。上次同啲姊妹去飲早茶啊，點咗呢個嚟食啊，佢又反轉嚟，覺得幾得意㗎喎。反豆啊，聽落好似好好玩咁啊！係啊，先打2個雞蛋先，再放85克糖、10克清水，發溶啲糖同雞蛋先，再放5克粟米澱粉，再嚟5克泡打粉，再放20克粟米油落去，再放85克低筋麵粉落嚟。我就係用呢個低筋小麥粉嘅，做蛋糕、做麵包都用佢㗎，就係小麥粉做嘅啫。將佢攪勻先，你想做到佢效果好呢，你就攪勻之後仲要側住攪3到5分鐘佢。哦，小秘訣啊！搞到佢咁樣絲滑嘅糊狀就得啦。有條件咧就用裱花袋，冇咧就好似我咁甩個保鮮袋落去，將啲漿倒落嚟，攞啲菊花盞出嚟啷油，記住啦，啷一邊，有一邊唔啷嘅。即係手指公捉住嗰度唔啷嘅。係啊，將啲漿咁樣整落嚟啲下邊先，想佢反同一個方向，我哋就同一邊倒漿落嚟，放2粒芝麻好睇啲，水滾落鑊，大火蒸8分鐘。好嘅。反豆馬拉盞出鍋啦！哇，整得咁靚嘅，哇，裏邊真係好鬆軟啊，真唔係話釘死狗嗰啲嗬，全部氣孔，嗱就係咁蓬鬆啦。哇，蛋糕味好足啊！下午茶、早餐啱晒啊！我最中意食啦。仲要又靚又好食，我今次真係相當滿意。如果想簡單啲啊，整雞蛋發糕呢一次就成功㗎。係喎，呢個就係真係好容易開粉蒸，超簡單。我家婆今日嘅反豆馬拉盞，你哋真係要試一下，好蓬鬆，360度冇死角，個個都反轉嚟嘅，又得意又好睇又好食。